咁呢家咧就有兩點啦，A 咧就係9負2，咁 B 咧就係-1 8。咁佢而家咧就話係 C 咧就係一條線上高啦，就係 x 減 2y 等於翻0嘅。咁呢個咧你調翻轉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係其實係 2y 等於翻 x 啦。即係如果你轉翻好似平時咁樣y 等於 mx 加 c 嘅話，咁其實呢個特色咧，你見到咧當係0嘅時候就係0啦。所以咧嗰個 slope 咧就會係大概係細過1，咁但係咧亦都可以穿過0嘅。咁 C 咧就係其中一點喺上高，咁佢就 A 係9負2，咁即係呢度啦，大致上。咁 B 咧就係-1 8。咁其實你而家見到咁嘅時候咧，你千祈咧就唔好將呢兩個加埋除以咧，就係話係 C 啦。雖然佢話 AC 等於翻BC， 即係呢兩個距離係一樣嘅。咁呢個唔可以就咁加埋除以啦，咁你就唯有咧一定要用翻最原始嗰個嘅距離嗰條公式。咁但係因為 x 呢度 y 等於翻1/2x， 所以你可以咁樣寫啦。咁所以成條式咧就變咗係 x 減-1加呢度咧1/2個 x 減8 whole square， 再加呢個等於就係 x 減9 whole square 加1/2 x 減-2，咁即係呢度咧就係加2 whole square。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變咗咧，你而家見到咧其實有幾個答案嘅，咁你就1、2、3、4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你通常呢啲咧都唔會揾啲點數俾你做嘅，即係出題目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諗起咧 x 一係就係4，一係就係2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唯有試個2先啦。咁你擺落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咧呢度就係2加嘅 square 啦，再加咧呢度就係-7嘅 square 啦，因為1減8啊嘛，就等於翻呢度咧亦都係-7嘅 square 啦，加翻咧呢度咁啱咧，亦都係等於翻1加2 whole square。咁所以發現咧，你一試就試到咧，原來嗰個 x 咧其實就係2啊。咁所以咧佢話 x coordinate 咧就係2啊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B。咁其實今次咧就好好嘅，因為佢冇線你咧，佢揾翻嗰個 y coordinate。咁今次真係揾到 x，問翻你 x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B 啦。